我哋個舌連貼咧，你黐開佢，然之後咧，你貼咗落去條底褲嗰度，然之後咧啲藥味嘅地方咧，你就對準個窿啊，然之後咧個窿咧一磨下咧，佢吸熱嘅時候咧，嗰啲煙咧就會飆入去我哋嘅小房子嗰度啦，然之後咧溫死晒嗰啲唔好嘅蟲啦，然之後咧就會流翻出嚟噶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啲閪仔咧就會變到好香啊，係咁樣嘅，咁你哋知唔知啊？嗱，我打開佢，然之後咧嗱，我抹開佢，嗱，我琴日咧我用咗2日噶啦，嗱，你個嗱係咁樣嘅啦，你睇唔睇得到？好香嘅，入邊咧我哋仲有嗰個雙黃嚟嘅吓，我哋呢個配方仲有雙黃嘅啦，嗱咁樣我哋打開佢啦，然之後黐鳩撚實咗出嚟啦，係咪？撕咗佢出嚟，撕咗佢出嚟對住條褲仔啦，然之後貼咗落去啦吓，貼咗落去之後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塊嘢咧就對住隻閪仔啊！邊個喺上面開擴音啊？冇擴音啊！我話尋晚我哋先至有個朋友啊，佢哋喺度講緊，佢話佢都用緊呢個，跟住佢話咧用咗落去咧涼浸浸，好犀利嘅，跟住仲搞笑，後邊見到佢嘅老公走過嚟嘅時候咧，立咗條腰帶嘅，立咗條腰帶嗰啲護腰嗰啲，跟住我哋問佢，我話佢哋兩個係咪真係咁犀利啊？搞到腰都傷晒，跟住佢話乜講笑㗎？佢話用咗好勁嘅。佢係咁樣嘅，咁佢涼涼地嘅吓，佢係涼涼地嘅，然之後咧佢磨下壓下嘅時候咧，佢會發熱噶嘛，佢即係等於係你洗一次洗嘅時候，我哋洗嘅時候會好啫，但係我哋長期咧咁樣噶嘛，長期喺條底嗰度咧，佢壓住隻閪仔咧，佢會供啲 N 入去。你明唔明啊？供啲 N 入去，然之後咧佢殺死啲唔該殺死嘅嘢噶嘛，明唔明啊？邊個嚟嘅睇翻？仲有冇燕窩啊？燕窩嘅話，第日先啦，好唔好？你哋有冇人要啊？仲有8份嘅啫，我仲有4分鐘咧，我就會落鳩柒播噶啦。所以咧，你哋有要嘅朋友仔咧就乜嘢吓？阿小媛姐姐6個冇粉點食啊？有乜嘢好啊？屌！你平時唔聽嘅，今日你先至聽嘅，你笑乜嘢啫？你笑乜嘢啫？我講嘅係真嘅啦，我真係可以撕開俾你睇。嗱，我哋呢塊棉咧，佢係咩棉嚟咧？佢係純棉嚟噶，佢絕對唔會咧毒害你隻閪噶。你講啦，倫仔，我講下咧，我都唔知講啲乜嘢好。定啦，我又冇呢隻嘢。佢係咁樣嘅，嗱，你睇清楚，佢係純棉嚟嘅吓，嗱，佢係純棉嚟嘅。同埋你自己可以攞塊翻去咧，你自己剪開佢睇下裏邊。係，佢有一塊俾你試用嘅，佢係俾你試用嘅啦，我俾你睇睇啦。裏邊嘅全部都係中藥成分嚟㗎，而且同埋咧佢呢個佢涼涼地嘅，香噴噴嘅，純棉嚟嘅，送一支咧洗底褲嗰啲液啊！嗰啲更年期嗰啲人咧屙出嚟嗰啲啊，嗰啲液啊，嗰啲大啊，佢仲腥溫溫臭卜卜㗎。所以咧，我哋啲女人啊，如果更年期嘅你更加用，如果你有男女朋友嘅，你一定要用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臭卜卜嘅，即係點講咧？就算你弄你都唔想弄入去啦，啱唔啱先？啱嘅，打個1啦，唔係 M 巾嚟㗎，你可以唔可以當護墊㗎？佢又可以，佢入邊有啲藥某粉嚟，可以攻隻閪㗎。咁佢嗰塊嘢咧，佢攻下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佢可以接受你啲大流落嚟，但係你話我嚟完幾日，啱啱嚟完啦，我要做電嘅，我建議你唔好啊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。聽唔聽得到？我哋係攞嚟咧係保養我哋嗰個西㗎嚇。經期嘅時候唔可以用嘅。係經某期嘅時候唔可以用，但係咧如果你話我攞嚟保養個窿仔啊咁樣啊，孕婦都唔可以啊，孕婦都唔可以。大肚婆都唔可以㗎。有幾多男人咧？有幾多男人有西唔上？所以唔係。如果你話你臭西咧，咁你整唔整啊？你唔整㗎嘛？你有異味㗎嘛？係咪先？我仲有2分30秒，我落播啦，我整牙。我走整牙噶，我呢幾日咧我都唔想食咁多嘢，今晚仲去飲，好煩啊！蝕咗200蚊。何嚟啫？人哋唔手㗎嘛。佢話開8單核桃補下腦先啊！你要補腦啊？點解你要補腦嘅你個閪仔？問下亮仔啊，問下亮仔做乜嘢啊？問我乜嘢啊？你問佢做乜嘢？仲有4份啊！6個無粉係點樣食嘅咧？6個無粉咧，你個閪佬啊，連下底上。